今日到藍田買嘢，一出地鐵站見到有間新開嘅燒味，好多人排緊隊，特別係學生。原來學生買燒味雙拼飯都係18蚊，真係幾抵喎！過嚟街市睇下啲燒味飯抵唔抵？呢間燒味店啲學生優惠都係20蚊一個，都好抵喎。見咁多人排隊，我都買咗個雙拼飯返屋企試下。呢盒23蚊，有5嚿叉燒，切得幾厚，4嚿燒肉，都係大大嚿。仲有好多我好鍾意嘅乾蓉，夾埋飯一齊食，好好味。啲飯攞到返屋企仲熱，撈埋豉油同薑蓉非常好味。叉燒睇落好似好乾，但咬落去非常腍，係好食嘅。燒肉個皮雖然有啲倒汗水，但唔影響佢個皮，咬落去入面依然卜卜脆。總括嚟講，23蚊一個燒味雙拼飯，可以有咁嘅質素，可以試下。